早晨啦，歡迎嚟到麥溝鋪，我係 Kitty。我係 Kelvin。我哋好開心可以邀請到訓練犬隻協會嘅會長包文俊先生啦。你好。我哋都想問下你點解你會從事呢個職業路上？其實咧就應該，如果講翻就我10幾歲嗰陣啦，咁應該12、13歲嗰陣，咁就養咗嘅第一隻狗啦。咁其實自細都好中意動物嘅，咁機緣巧合下啦，即係當然嗰陣時候又好努力咁樣去讀書，叫阿媽買隻狗俾我咁樣，但係當然佢冇買到，佢係喺嗰個車房度執咗隻翻嚟咁樣。咁就從此養咗呢隻狗之後咧，就開始中意咗隻狗啦。咁其實點解咁中意呢個行業咧？就係因為其實喺個過程裏邊咧，雖然我10幾歲，咁但係好似慢慢咧建立到一啲同狗之間嘅一啲溝通，咁所以就覺得，咦？呢原來動物都可以同我哋有一個聯繫或者有一個溝通嘅，咁就覺得好得意。咁所以之後咧，慢慢咁樣咧，就不斷咁樣往呢個方向去發展咁樣咯。有冇話你第一隻狗係咩品種嘅狗啊？我第一隻狗係唐狗嚟嘅，係啦。咁點解其實好令我好有印象咧？就係因為其實啱啱養佢嘅時候啦，即係 BB 嚟嘅，翻到嚟咁啊好曳啦，又咬到成個梳化散晒啊，報紙啊、櫃啊，跟住四圍屙尿啊咁樣。其實當時咧，其實我嘅屋企人咧都會話係不如唔養啦咁樣，因為即係搞成咁亂咁樣。咁啊後來咧，即係我自己就好想keep 住留翻住佢啦。咁啊，所以不斷咁樣去揾一啲書籍啊，咁跟住希望有啲咩方法教到佢咁樣咯。當然成功咗啦，咁所以都有好大成就感。亦都從呢個訓練裏邊咧建立咗一個好濃嘅興趣啦。對，即係都係一隻又最印象深刻嘅狗。但有冇話有啲咩最深嘅經歷同佢一齊啊？其實最開心嘅經歷有一次其實都有驚險嘅，就係即係以前啦，我哋係住媽閣嗰邊啦，咁就旁邊都係海邊嚟嘅，咁就其實嗰陣時候咧就我哋都係放繩嘅，因為我哋都唔帶繩出街嘅，咁隻狗咧自然會跟住我哋咯。咁啊有一次真係走得咗啦，咁嗰陣時候咧就真係好緊張好驚啦，咁因為即係怕因為咁樣而失去佢啦。到最後我哋揾咗一輪之後咧，佢就翻嚟門口等我哋，跟住我哋覺得哇！即係佢原來真係咁有性嘅，真係好似我哋屋企人咁樣咁，所以當時令我最深刻嘅印象就係失而復得嘅感覺咧，就更加珍惜咁樣咯。我想講，但係你嗰隻狗真係，我都有同樣嘅經歷，我失而復得。係啊，但係我屋企有隻仔嘅。哦，隻仔啊，係啊，佢飛走咗咯，跟住突然間第二日叫佢飛翻個籠入面，唔知係咪我得滯翻嚟食嘢。會啊會咁啊。所以就係養動物就有一個聯繫喺度咧，係會令到我哋好驚喜嘅。咁我哋想問下你喺 training 嘅過程中有冇啲咩成就嚟自邊隻狗？其實嚟自於如果你話其實真係好多都好深刻印象嘅，咁但係另外一個最深印象咧就係有一隻狗咧養咗幾年，佢基本上喺屋企都好啦，佢都基本上會匿喺台底啊，唔出嚟啊，唔喐啊，甚至乎有人喺度嘅時候咧，佢就淨係匿喺台底嘅啫。咁啊後來咧，因為隻狗咧就需要出街啦，咁所以咧我就用咗各種嘅方法去令佢出街，咁好慶幸地真係幾年之後有機會令到佢出到街。咁嗰隻狗咧，我形容為咁耐以嚟我見過最驚青嘅一隻狗。係啦，佢驚青嘅程度咧係基本上帶繩啦，或者出去門口嘅時候咧，佢係會驚到去大小二便都會失禁。咁所以當時咧就都諗咗好耐，睇下有咩方法能夠隻狗更加輕鬆咁樣去出到街咁樣咯。咁所以呢一件事應該對於我嚟講係比較深刻印象嘅嚇。咁佢本身係因為佢係驚人啊，定係因咩事搞到佢咁驚青？因為嗰隻狗係領養翻嚟嘅，所以唔知道佢係咪遺傳啦嚇。咁因為有時候啲行為上面咧係嚟自於佢爸媽嘅遺傳翻嚟嘅，咁所以其實翻到嚟屋企嘅時候咧，已經係要韞晒籠啊，先至帶入屋企啊。一放嘅時候咧，佢先至喺屋企度，咁就冇出過街啦。從此啊，咁所以我估啊就有可能係遺傳嘅，係啦。但係我想知，即係如果狗狗咁驚咧，咁我哋係即係同狗狗相處嘅時候，點樣先明白狗狗佢哋想要啲咩，或者我哋有啲咩行為並狗狗之外想佢做啲咩啊？其實我覺得咧就係溝通咯，係啊，因為其實主人同狗之間咧，即係相處嘅時間會比我哋一般人多啦，甚至比訓練師更多啦。咁所以其實喺當中生活裏邊咧，你哋有各種嘅經歷嘅時候咧，你哋慢慢就建立咗一種溝通嘅方式出嚟咯。咁所以我會覺得就係當隻狗嚟到屋企之後啦，咁我哋唔好話嘗試去對住佢講嘢啊，俾嘢佢食啊，去摸佢啊，叫佢個名啊，其實呢啲反而會令佢更加拒絕溝通。
咁但係相對地，如果我哋領養咗佢翻屋企之後啦，我哋完全唔理佢嘅，生活翻照正常咁樣生活嘅，咁其實當中裏邊咧，佢就一日一日咁樣學習你嘅生活時間啦，你嘅幾點鐘起身啊，你點樣餵我啊，你嘅動作係唔會傷害我啊，咁慢慢就建立信任同埋溝通啦。但係我有個好好笑，即係有時上網會睇到咧咩同狗狗玩嘅方法，狗狗中意咁樣咯，啲咁樣係同佢發展遊戲咯。因為我有諗過我咁樣咧，究竟狗狗真係追住我跑，即係其實係會㗎，即係有時好得意其實係會㗎，係啊，有時捉到嗰個 moment 或者嗰個動作嘅時候咧，佢哋係都會一樣嘅。咁有時候咧，我自己咁樣啦，譬如話我會隻狗埋到嚟我身邊上嚟我想錫我嘅時候咧，我反而撇頭咧，佢哋會知道哦，佢唔想，咁佢就會離開。咁其實呢一個就係我哋之間建立嘅語言咯，係啊。即係呢個動作係真係吸引狗狗嘅。係啊，呢個就係撩玩咯，甚至乎有啲突然間嗰啲動作咧，佢都會覺得係咪同我玩啊？咁佢開始興奮起上嚟。OK，咁我哋都想問下狗狗做一啲肢體動作啊，或者佢啲眼神咧，我哋其實係點樣去了解佢想帶出啲咩信息咧？其實咧，我哋有一個語言啦，叫做安定信號啦。咁其實呢個安定信號咧，係我哋作為主人啊，或者生活嘅時候啦，我哋一定要學習嘅。咁呢個係乜嘢嚟嘅咧？其實就係當狗狗有壓力嘅時候啦，佢哋會發出呢個信號，去話俾對方聽，其實我而家感受到壓力，所以請你停一停咁樣。咁就好似其實我哋人一樣啦，我哋停一停，我哋會做呢個動作。咁而狗咧其實都會有嘅，譬如可能撇頭啦，或者會擎住眼咁樣啦，又或者可能會不停咁打喊路啦。其實呢一啲信號咧就係話俾對方聽，我而家感受到壓力，我哋之間可唔可以唔好有衝突，我哋停一停咁嘅意思嘅。咁所以其實好多語言咧係可以建立到出嚟嘅，而安定信號咧狗本身原先即係一個天性就會有嘅語言嚟嘅。OK。但係我都係想問少少嚴苛少少問題，即係如果有啲狗狗真係好惡咧，咁會唔會話真係馴化唔到而去令佢哋即係有進一步嘅行為啊？其實狗狗咧攻擊犬啦，或者咁其實咧佢哋大部分咧有90%咧，其實佢哋都叫做害怕攻擊。咁咩叫害怕攻擊咧？就係話當佢驚嘅時候啦，我為咗保護自己啦，我只有兩個選擇：一我就逃走，二我就攻擊。咁但係當我冇得逃走，譬如話喺個籠度啦，或者拉住狗繩嘅時候啦，我冇得逃走啦嘛，咁我只能夠第二個 choice 就係攻擊。咁所以其實大部分狗咧，佢都唔想攻擊嘅。最主要就係話狗本身咧，佢都希望求生存啦，佢唔希望有任何嘅衝突。咁所以佢哋會用信號啊，用好多嘢去表達，話俾對方聽，我而家感受到壓力。但係有啲人就唔明嘅時候咧，就會就去摸佢啦，捉佢啦，咁或者打佢啦，令到佢就只能夠選擇攻擊咯。咁所以其實遇到攻擊狗嘅時候咧，反而我哋唔好接觸佢，隻狗就自然就唔會攻擊噶啦。咁所以其實做咗即係呢10幾年嘅訓練犬隻啦，咁真係有攻擊狗啊等等嘅嘢咧都有教過。咁但係其實會知道佢哋嘅信號嘅時候咧，咁其實佢哋從來未咬到過我咯。咁所以學習語言就係一個好重要嘅關鍵啦。另外我想問下咧，你哋目前咧而家協會係有冇受一啲資助嘅方式去運營㗎？我哋協會咧係非牟利機構啦，咁所以暫時都仲未有任何嘅資助嘅。咁我哋主要係靠啲譬如話我哋課程嘅收入啦，唔可以講課程嘅，或者一啲分享會嘅收入啦，咁同埋一啲可能係主人啊，或捐錢俾我哋啊，咁去做一個營運咯。咁所以我哋搞嘅活動啊，或者玩嘅遊戲等等咧，都要相當低嘅成本去經營咁樣咯。當然啦，喺好多訓練上面咧，咁就可能有好多嘢受到限制啦，係啦。譬如可能場地嘅租借，我哋冇辦法啦，我哋只能夠選擇啲戶外啊，係啦。咁所以會多少少限制。咁都想了解翻，即係如果有啲想從事呢一份行業，即係馴犬師呢份行業嘅人啦，你覺得佢哋有啲咩特質先可以做到啊？如果想做一個訓練師嘅話，我覺得最主要就係第一定要有耐性唔可以因為自己嘅脾氣啊，或者覺得我要放棄啦，或者不停轉 plan 嘅時候咧，反而會令你更加難去訓練一隻狗咯。咁所以第一就一定要有耐性噶啦。咁第二咧就一定細心都好必要咯，係啦，因為其實細心咧就係你要觀察狗隻嘅一舉一動啊，甚至乎一個好微細瞬間1半秒嘅 movement，你都要去 catch 到，咁你就能夠建立到溝通。咁所以細心亦都非常重要嘅。咁所以如果作為訓練師嘅話，我諗耐性細心係必定要有嘅。同埋觀察力咁樣聽。係啦，觀察力冇錯，係啦，狗啲咩情緒？係啦。咁講緊觀察力，其實細個嗰陣咧，即係養我第一隻狗咧，其實我都幾傻㗎，因為
放假咧，可能大家可能出去玩啊成啦，咁但係咧我反而會喺屋企咧想望住隻狗，睇下佢嘅一舉一動係想做啲乜嘢。咁特別嘅係咧，就譬如原來佢起身行去門口望一望嘅時候咧，原來佢就係想去廁所。咁我就知道，咁我就會帶佢出去。咁所以當中裏邊咧，就好似係一個用個 movement 咧去俾到溝通咁樣咯。咁所以啱所啱嘅，其實觀察力啊、細心啊，都係養狗或者做訓練師都必定要有嘅嘢嚟。呢個真係啊，因為我覺得好似即係做犬隻訓練師，你好微細咁觀察隻狗嘅情緒。譬如話，即係有時咧搖尾咯，即係啲狗好似豎起條尾咧，出街豎起條尾咧，係好興奮噶嘛。係啊，呢個係啊嘛。但我覺得呢個就係我平時人唔會觀察到隻狗係，喂原來揈尾其實係一種語言嚟喎。係啊，係，因為我呢啲即係應該就係犬隻訓練師會留意得更加多，甚至乎話耳仔都應該會有吧。會㗎，耳仔嘅耷耳啊、反耳啊、豎耳啊，其實都有特別嘅意思嘅。包括頭先所講咧，揈尾啦，好多人會以為揈尾係開心嘅表現，攻擊前都係揈尾嘅。真㗎，即係最後嘅時候都揈。係啊，所以有時候都要注意啦。啲人會覺得佢揈尾好開心，我就走去摸佢。但係點知其實佢而家喺一個好 exciting 嘅狀態，咁你再摸佢嘅時候，佢咪會咬咯。咁所以都係語言嘅注意啦。係啊，我真係嘅有了解到呢樣嘢，揈尾之前。即係未必係前都會揈尾，係啊，好特別。即係講起啊，即係你細細個養第一隻狗，但你後尾仲冇養？你嗰隻狗應該係可能去咗啲更加美好嘅地方，即係會話好傷心啊。其實因為嗰陣時候我仲細啦，咁我去中學之後我就離開咗澳門讀書，咁就離開咗6年啦。咁所以喺嗰個過程裏邊都會掛住隻狗嘅。咁你話係咪好完整？佢成個狗生都喺度咧，就未必啦。即係當然啦，我離開咗澳門嘅時候咧，都有爸媽照顧啦。呢一隻係我第一隻狗咯。咁第二隻狗咧就真正從我開始做訓練師，接觸呢個行業，咁跟住就養咗佢，10歲就走咗啦。咁呢一隻就真係從零開始，一手一腳咁跟住佢咯。而家仲有3隻狗1隻貓添啦。哇！動物園都企開啊，開個動物園啦。係，但即係都想問多少少可能你隻狗啊，去由陪你去做訓練，即係。我唔知啊，有時候咧有啲訓練師會狗帶狗去訓練第二隻狗啊嘛，即係狗狗都有共通語言，好似 partner 咁樣帶住一齊玩下，教佢點樣去做一隻乖乖地嘅狗，即係都會有嘅。絕對有㗎！我而家嘅領養嗰隻大狗啦，咁佢就有呢個功能啦，佢就可以幫我訓練其他嘅狗啦。因為佢嘅情緒啊，佢嘅社會化都係叫做完美㗎啦。咁所以佢能夠去令一啲幼犬啊，或者一啲本身可能有情緒問題嘅狗咧，去帶領佢去做一啲嘢，而令到隻狗平靜咯。有冇話可能展細開少，即係點樣去？因為我自己都覺得好好奇啊，究竟狗係點樣去訓練到狗？即係唔通真係吠兩聲你聽得明咩？其實狗仔咧好處就係咧同我哋之間有少少唔同咧，就係佢哋本身就已經有共同語言啦。咁所以如果我隻狗，譬如話假設佢已經識好乖嘅行為啦，或者情緒嘅時候咧，其實亦都會感染到另一隻狗咧去同時進行嘅。咁所以咧，其實呢一隻狗就能夠帶起到其他嘅狗仔嘅情緒，能夠平靜翻啲啊，或者吠叫嘅問題啊，能夠做處理咯。講起吠叫啊，即係有時我見啲人咧拖啲狗出街會戴個罩，但其實嗰個罩會令個狗真係好唔舒服，或者係即係有時都諗過個罩會唔會令個狗狗係唔開心啊？即係我見得最多都係大型犬隻去戴嗰啲咯，即係可能我唔知因為政府驚啲狗仔咬人啦。咁我覺得又未必嘅，即係訓練得好，即係帶出街都社會化都 OK 嘅。係，但嗰啲會唔會對狗狗可能做啲即係有陰影，或者係即係我覺得好似嗰啲去俾人對大型狗隻有個誤解咯。其實係㗎，因為澳門有一個法例啦，就係話過咗23公斤，你就要去考一個試。如果呢個試唔過嘅，或者未考呢個試嘅狗仔咧，佢就要戴口罩出街嘅。咁佢哋會有一個紅色嘅牌嘅，但係其實即係如果去認真諗嘅話啦，如果真係要咬人嘅狗咧，咁唔單止大狗，其實細狗都係會嘅。當然啦，你頭先所講係會令到狗仔會唔舒適嘅，甚至乎咧會令到狗仔有一個奇怪嘅語言會產生。譬如話，當我戴咗口罩，隻狗你喺街度見到隻狗戴口罩嘅時候咧，你自己心裏邊會驚而避開嘅。咁但係喺隻狗嘅角度嚟講，就係話點解呢個人會驚我嘅？佢唔能夠俾我接觸，相反地我就唔可以接觸佢哋，咁我就唔能夠社會化，咁我更加唔能夠認識佢哋，同佢哋做朋友咯。咁所以相對地咧就會產生咗一個隔膜出嚟咯。
咁再嚟就當然啦，生理上面啦，因為畢竟喺個口裏邊箍住咗啦，咁有時候有啲狗嘅口就更加密啊，咁佢哋唞氣啊、散熱啊等等都做到影響嘅。咁所以其實就唔係咁建議戴口罩出街嘅。但你會唔會覺得即係可能呢個規矩係可能要改善一下？可以嘅，當然希望啦，因為畢竟都要了解翻狗隻嘅真正需要啦，或者叫做係咪有其他方式能夠減免到呢啲攻擊嘅個案發生咁樣咯。我哋都想問下，你而家認為即係政府有啲咩措施可以令市民同埋餐廳可以去接受多啲狗仔，即係例如可以有多啲狗仔可以一齊進食啊，或者係啲 cafe 都可以帶狗咁樣咧。其實覺得啱啊，就係因為其實咧而家咧澳門嘅動物嘅福利越嚟越細啊。咁譬如話佢哋好多地方去唔到啦，公園啊，或者一啲可能海邊啊、長廊啊呢等等，佢哋都入唔到啊，餐廳等等。咁甚至乎你頭先所講嘅交通工具啦，其實都唔可以入到嘅。咁所以咧，我反而會希望咧，就係政府會多啲去諗一諗交通上邊啊，或者休憩區上面啊，會唔會擴大多少少嘅空間範圍，俾到狗仔能夠一齊共享呢個城市咯。咁所以我諗而家最能夠最適合嘅話，當然巴士係啲難嘅，因為巴士畢竟多人啦，或者個地方比較淺窄啦。咁所以輕軌嘅話咧，可能我哋可以最先考量係咪可以俾狗仔或者動物去乘搭。咁當然啦，當中裏邊有啲規則啊，譬如話車廂邊有個車廂係專貨狗仔，其他車廂就唔可以進入，咁都係可以嘅。咁但係呢個都係要政府去慢慢去商榷一啲細節，或者真係去思考呢件事咯。咁樣聽落嚟，即係好似狗嘅公園都比較係咪係細嘅？即係澳門，雖然澳門塊地都幾細下，但即係狗隻公園，你覺得係咪仲需要去擴建咧？其實咧我哋澳門嘅範圍係越嚟越擴大，咁但係相對地咧，有啲地方咧就越嚟越縮小。咩意思咧？縮小就係話以前俾狗入嘅地方，而家唔俾狗入，咁即係其實將個澳門縮細咗啦，即係狗就喺活動嘅範圍。咁所以咧我會認為係多啲戶外嘅地方可以俾到狗仔啊、動物啊進入啊，甚至乎商場啊呢啲進入嘅會更加理想咯。咁因為其實講真，狗仔對於我哋嚟講係一個可以講我哋嘅心靈嘅安慰啦，帶到好多快樂俾我哋啦、陪伴啦等等。咁所以其實我哋都應該好好咁樣對待佢哋嘅。另外有嘢想問下，即係喺你嘅訓練過程入邊咧，有冇一啲唔同嘅品種嘅狗咧係比較難訓練啊？係咪藏獒嗰啲啊？係我聽過藏獒啊，係咪叫藏獒啊？係藏獒啊，或者一啲例如金毛係特別乖啊，係啊，即係佢哋會唔會秋田犬特別聽話嗰啲咁？嗱，其實咧品種每個品種都有唔同嘅特性嘅。咁頭先所講藏獒嗰啲當然而家冇咗啦，澳門因為唔俾入口啊嘛。咁其實最難教嘅反而唔係呢啲狗仔咯，係啊。反而我覺得越大嘅狗咧，佢成個情緒穩定上面更加好。咁但係你話比較難教少少啦，咁就可能係柴犬啦。因為柴犬本身佢嘅個性都係比較獨立自主啊，比較有自信一啲嘅。咁所以相對地咧，你要佢已經學習咗個習慣，要佢改變成另一個習慣嘅時候咧，相對係比較難嘅。因為我哋所講比較固執少少啦，咁所以其實如果你話訓練上邊啦，我哋比較難處理到嘅就應該係柴犬啦。但我有樣嘢都想問，即係柴犬啊，發現好多人都好中意養柴犬咯。但係有時即係佢搞咗啲柴犬又好曳咯。即係有冇話即係柴犬係比較難，即係應該比較難 train 嘅犬種啊嘛。但佢有個 friend 咪叫咩？忠哥啊叫。八哥係嘛？係八哥，忠犬八哥。係啦。嗰個套電影係嘛？係啊，因為我見過就好似係柴犬去即係個祖先級別嘅少少狗類啊，即係佢嗰種狗應該都係，但係好得意佢延伸出嚟嘅柴犬竟然係曳啲嘅，但佢上面嗰隻係即係乖上好乖咯。其實應該咁樣講，咩狗仔都會乖嘅，只不過係即係可能我哋養嘅方式啊，或者教導嘅方式，令到佢哋有唔同嘅改變啦。咁譬如話頭先所講啦，電影當然梗係俾最好嘅一面你哋睇啦。咁所以其實咧啱嘅，即係好多媒體啊或者電影啊，都覺得柴犬好得意啊、笑樣啊，咁令到其實澳門咧就突然間有一段時間咧就養好多柴犬。咁但係亦都相對地，因為柴犬唔係一個易養嘅品種啊，咁亦都唔係新手嘅犬種啦。
咁所以咧，相對地咧就令冇好咁教育佢嘅時候咧，相對地就會變得難教，咁而出現行為嘅偏差咁樣咯。但有冇話有啲咩即係犬種係比較適合新手去入門去想同養或者去有個心靈嘅陪伴啊？其實我覺得入門嘅就係唐狗。係啦，唐狗嘅意思就係話可能佢哋 mix 㗎啦，咁跟住之後咧，佢哋個身材會係扁小啦、短毛啦、樹耳啦、中型 size 啦，呢一種嘅唐狗咧係比較易養嘅。點解感覺比較易養咧？就係因為第一，佢已經係天生咁樣去對主人之間就有一種忠誠喺度嘅。咁你只要憑住一種忠誠咧，再慢慢引導指導嘅時候咧，其實呢隻狗可以好乖、好忠心咯。咁所以對於我嚟講嘅唐狗就係最易入手嘅。我以為係啲柯基或者芝娃娃嗰啲先。芝娃娃應該好難咯。但芝娃娃好乖嗰啲芝娃娃。其實咧，芝娃娃或者部分貴婦啦，因為不斷繁殖啊，因為好受歡迎啊嘛，咁就不斷繁殖啦，令到佢哋成個神經系統都出咗少少問題啦。譬如話情緒上嘅起伏會好大嘅，係啦，咁會突然間大起大落啊，突然間吠叫啊等等嘅問題咯。因為唐狗本身冇得繁殖噶嘛，咁所以佢哋相對地咧神經系統會比較正常少少咯。另外都想問下，即係有時喺條街度都會見到雪橇啦，有冇澳門有冇啲唔適合養嘅品種啊？其實澳門比較唔適合養嘅品種就都叫做冇嘅。咁其實就算雪橇啦，係雪地裏面出生嘅，咁但係咧，只要我哋正常咁樣去理髮啦，譬如話幫佢梳晒啲死毛啊，令佢皮膚啊毛髮疏通嘅時候咧，咁相對地其實呢啲狗仔都係可以養嘅。咁重點在於係我哋點樣去打理啫。譬如好似長毛狗，我哋澳門咁潮濕嘅氣候啦，咁可能相對地咧，就算我哋唔3個禮拜沖一次涼，咁我哋都要同佢梳下毛啊，去令到佢哋散熱嘅情況會比較好啲啊，唔怕有啲濕氣混咗喺皮膚上面而產生皮膚病啊咁樣，係啦。即係講起病徵啊，即係我有啲狗係 mix 出嚟噶，即係好似發鬥咁樣啦，佢哋都會好似有啲容易有先天嘅病，好似係呼吸道問題啊嘛。冇錯，係啊。係啊，即係你會覺得會唔會不停 mix 啲狗好似有，即係我就覺得人係有少少太過於理想，即係佢哋發鬥，即係好得意，我自己覺得好得意啊。但佢有即係好惡嗰隻叫唔知有肌好個肌肉嘅狗。Bulldog 係鬥牛梗，鬥牛犬，法國鬥鬥。即係嗰咁樣 mix 出嚟教佢有心臟病，我覺得係一種即係冇咁好啊，對狗狗嚟講。係啊，你講得非常好啊，因為其實咧好多而家有品種嘅狗咧，佢哋根據市場嘅需求咧去改變佢一啲基因，包括可能一隻柴犬正常係咁大隻嘅，佢就變成鬥柴。又或者可能芝娃娃本身佢都咁大隻嘅，佢而家變成一隻手掌咁大嘅芝娃娃，貴婦啦等等啦。其實相對地咧，譬如頭先所講，佢本身都係大隻嘅，有肌肉嘅，咁但係咧而家變細咗咧，甚至乎有啲先天性嘅心臟啊、氣管嘅問題啦，而產生咗，令到佢哋嘅健康嘅情況咧係大大嘅減低啊。所以相對地咧，繁殖又好，或者係一啲品種嘅培植都好啦，其實對於狗嚟講咧，唔係好嘅條件咯，係啦，另外都想問下，即係喺屋企教狗狗啦，即係教佢哋俾輕輕啊呢啲，即係都係基本啦。但係除咗呢啲之外，仲有冇啲咩係可以教下？即係我哋普通人喺屋企同狗狗玩嘅一啲動作啊，或者教佢？係。其實可以㗎，因為我哋所講嘅訓練咧係非常簡單嘅。咁譬如話頭先點樣教佢趴低？如果係你哋咧，你會點？你哋點樣教一隻狗趴低啊？喂，瞓低，扮俾佢睇，之後俾佢嘢食。即係模仿隻狗，直接係嘛？教佢點樣坐，點樣瞓啊嘛？即係遞手就遞隻手俾佢係嘛？咁其實模仿能力咧喺犬隻裏面咧比較低嘅。咁但係貓就會比較好啲啦。咁但係我哋有咩方法咧？其實教狗仔趴低啊等等咧，其實非常簡單，就係佢本身趴低咗，自然趴低嘅時候，我哋去獎勵佢。假設啦，我哋睇緊電視啦，咁隻狗無聊嘅時候，佢都會趴低啦，或者坐或者扮四嘅側身啦。咁呢個時候咧就同佢講Bobby 乖喎，咁你識趴低喎，咁讚完之後咧就繼續直上咁睇電視。跟住係隻狗仔嘅思考咧就會諗，咦，
佢咩事會突然間去讚賞我咧？咁佢就開始諗我頭先做咗啲乜嘢啦。跟住頭先原來我趴咗喺度嘅時候咧，就會得到主人嘅稱讚。跟住作為狗仔咧，佢會不斷咁樣再嘗試，咦咁樣做會唔會咧？咁樣就會唔會咧？令到佢就會學習咗，哦，原來趴低就會得到主人嘅讚賞，咁就教識咗㗎啦，趴低。哦，即係除咗係俾嘢食之外，都可以係口頭咁鼓冇錯勵多啲佢。係啦，我哋所講嘅獎勵，除咗食物啦、撫摸啦、口頭嘅讚賞啦，其實都係讚賞嚟嘅。OK。咁我哋今日都真係有幸可以邀請到班永俊先生啦。係好多謝你可以俾咗咁多資訊我哋去了解狗狗啦。係係咁樣辛苦晒啦。好，我係好，我哋今日節目到呢度。 OK，好，拜拜。拜拜。